Hello，你好，我係 Billy。如果你都好似我咁想喺屋企種一啲菜，過一啲綠色嘅生活，而你屋企又冇咁大笪地方，亦都冇陽光照到，咁點算好呢？呢一個就係我所做嘅垂直水間系統。佢好簡單，我哋所有嘅嘢都喺宜家家私嗰度買嘅。呢個移動嘅儲物櫃啦，加埋上邊嗰個深黑色嘅膠箱啦，下邊嗰兩個淺綠色嘅種植籃啦，都係喺宜家家私可以買到嘅。咁佢哋會 fit 冚咁 fit 到落去嗰個車度。利用呢一個設備呢，我哋就可以由菜苗種到收成，完全唔需要人手操作，由得佢擺喺度，只要耐唔中 check 下我哋嗰個營養液最頂嗰個盤有冇足夠嘅營養液，每次加添足夠令到佢2個月之內用嘅營養液，咁就 OK 噶啦。由種植到採收只需要大約2個月嘅時間，你就可以有菜啦，係自己種嘅菜，非常之好味又健康。第一步就係要買呢一個可以移動嘅儲物櫃啦，咁喺宜家家私都有得賣嘅，去到嗰度攞貨就得噶啦。將種子變成菜苗都需要起碼1至2個禮拜嘅，咁我哋不如就由發芽開始啦。個容器裝住佢啦，下邊鋪一個紙巾啦，然後放滿水，冚過晒啲紙巾，再擺啲種子上去，再擺落個密實袋度。咁然後咧，密實袋嘅作用咧就係令到佢封存裏邊所有嘅濕氣啦，等啲濕氣唔好俾蒸發走咗啦。咁然後擺大約1至2日咧，咁嗰啲種子就會開始發芽。大約7至10日咧，佢就會長到足夠長嘅根，可以移植落去我哋嗰個水間系統嘅盤裏邊嘅。好，第二步我哋收到嗰個宜家家私買翻嚟嘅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去組裝呢一個移動嘅儲物櫃啦。咁個過程都唔會太困難，只要有幾度要用到螺絲批嘅，咁跟住安裝就得噶啦。安裝完成啦，你睇下。跟住我哋要響第2格同第3格嘅底部咧，去安裝一啲鋁紙啦，咁啊令到啲光可以反射到下邊嗰個種植盤嘅。然後喺鋁紙上邊咧，我哋再安裝我哋嘅燈盤 LED 燈盤。咁呢啲燈盤喺鴨寮街、深水埗鴨寮街就有得賣，或者喺淘寶嗰度都有得賣嘅。咁佢裏邊有一個火牛啦，好細嘅火牛，同埋一個星形嘅燈盤。咁只要跟住佢插實佢，安裝呢個電源，咁就 OK 噶啦。咁安裝電源嘅時候要小心啲處理啦，如果唔係好易電親，同埋或者短路。咁另外一樣要注意咧，由於呢個移動嘅櫃咧係用鐵做嘅，咁我哋一定要將佢接上水線。咁如果你唔係太了解，就揾一啲熟電器嘅朋友幫手，要駁好水線。如果唔係咧，萬一啲水瀉咗出嚟，跌咗落去個架度，咁由於佢係金屬咧，就會漏電，好容易電親人。依家進行測試啦，咁我都要用一個試電筆去試下究竟個架有冇漏電嘅。咁如果正常照啱水線咧，就唔會漏電嘅。我哋要控制嗰個光源咧，每日要着18個鐘嘅。咁我哋利用呢一個自動開關掣啦，咁可以程式設計到佢每朝
5點鐘啦，然後去開到夜晚黑7點8點，咁就有翻16個鐘咁就 OK 㗎。咁然後我哋要喺宜家家私買多2樣嘢啦，3樣嘢啦。咁有綠色嗰個就淺啲嘅盤啦，黑色嗰個就係深啲嘅盤啦。咁黑色嗰個盤就要用嚟裝啲營養液嘅，裝營養液嘅盤就一定要深色嘅，如果唔係就會漏光啦，裏邊會生青苔。咁而呢一個種菜嗰盤可以係綠色、淺色啲都得，因為佢會俾我哋嗰個移動儲物櫃個架會冚住咗嘅，咁就唔會漏光嘅。咁我安裝嘅時候發現咗一個問題，咁其實而家家私裏邊賣嗰啲盤都好 fit 嘅，一個凹凹陷咁擺到上去，但係由於佢嗰個我哋嗰個移動架嗰個中間有2條鋼柱咧，咁就啱啱頂住咗個位嘅，所以我哋要喺個膠箱度 cut 緊1忽出嚟，然後佢先 fit 到入去嘅。然後喺個膠箱距離頂部大約2個厘米，我哋要轉一個5個毫米嘅窿啦，準備插我哋嗰啲喉嘅。裝好咗就會係咁噶啦。你睇下嗰度個柱嗰度啱啱卡住喺嗰個 cut 咗嘅位嗰度。我哋要將一條黑色嘅膠管膠喉穿入去啦，然後裝嗰個我哋個水位控制器嘅。水位控制器方面，你可以睇個 video 上面嘅 link 咧，佢會連接去另外一個 video，去教你點樣可以用 3D 打印機印出嚟啦。又或者你可以買現成嘅，咁喺淘寶嗰啲地方都有得賣，但係現成嗰啲就會比較大嚿啲啦，同埋佢個口係比較用嘅喉粗啲嘅，未必啱我哋用。好，當我哋安裝嗰個水位控制器個浮閥咧，就係咁樣安裝嘅。將嗰個膠棍啦，咁其實一個氣球嘅膠棍嚟嘅，裏邊有個窿嘅，然後就將佢推入去嗰個膠喉度，令到佢唔好漏水啦。然後就將我哋嗰個浮閥或者一個水位控制器上落去我哋個底座嗰度，咁有啲膠螺絲都可以喺 3D 打印機嗰度打出嚟，咁啊扭實佢，等佢就唔好鬆唔好反，咁就 OK 啦。接住落嚟，我哋將下邊伸上嚟嗰2條膠喉咧，伸到去最頂嗰層嗰度，咁就穿上嚟。我哋準備放我哋嗰個儲存營養液呢個黑色嘅好深嘅盤。咁之前我就擺咗一個 T 型嘅喉管落去，咁裏邊就整到佢唔好漏水啦，用嗰啲熱熔膠封翻好個口去啦，等佢唔好漏水。咁由個 T 型嘅喉咧，啲營養液就會分別倒流到去嗰2個種菜嘅盤㗎。好，喺呢一個營養液方面，我哋用呢一種 AB 嘅營養液。咁我用呢一隻咧，淘寶嗰度有得賣嘅。咁其實人民幣29蚊就可以買到㗎啦。咁然後咧翻到嚟咧，佢就係粉狀嘅。咁佢俾2個膠樽俾你嘅。咁你就將個膠樽入滿水去到個樽頸度。然後熬勻裏邊啲粉，咁就可以我嚟用噶啦。用嘅時候就要稀釋啦。咁呢一個係1:300個稀釋嘅。咁只要分別將 A 溶液倒落去，然後 B 溶液又倒落去。咁你計啱咧，大約每一份水有每一份溶液有300份水，咁就 OK 啦。我哋要用呢個 EC 標去度下去個濃度嘅。咁我哋睇下個濃度係1200度嘅，咁有啲書就寫換算翻就1.2咁樣嘅，咁1.2咧就係足夠俾呢一類嘅生菜嚟種植噶啦。咁但係我哋要注意啦，咁個菜苗由開始擺落去嘅時候咧，頭嗰1-2個禮拜咧，最好將個濃度由佢原本話最勁嗰個濃度1200減低到大約60%到嘅，即係減低到600至800度，然後過咗1-2個禮拜先至好，就將佢增加到最高嗰個位置。如果唔係咧，啲 BB 仔咁樣好容易會近親噶嘛，你俾咁多嘢佢食，咁菜都係嘅，佢要慢慢吸收嘅，所以啲幼嫩嘅菜苗就唔好一次過俾咁高濃度嘅營養液佢嘅，大約俾60%咁多就夠啦，跟住慢慢就會增加㗎啦。咁依家我開咗個水喉啦，咁嗰個水位控制器就發生作用啦，即係佢會流到
大約2個厘米咧，佢就會裏邊個活塞就會停咗個水喉啲水㗎啦。咁你睇下，依家去到2個厘米，咁呢一個就係最佳位置去種菜嘅，因為你見到啲根部咧就足夠掂到啲水啦，然後根部大部分都係向空氣之中，咁佢會吸收到空氣裏邊嘅二氧化碳啦，等佢根部可以發展啦，同埋呢啲營養液都會揮發咗做水氣，充滿嗰個種植箱下邊嘅，咁佢啲氣根都會吸到少少嘅養分嘅。但係我哋注意下，我哋嗰個種植盤咧係用一個黑色嘅發泡膠去封住佢嘅。點解用黑色咧？又係嗰個原理啦，因為你唔用黑色咧，嗰啲營養液就會變咗做青色㗎啦，好快就會生青苔㗎啦。咁水佢就唔會生青苔喎，只要你一變咗做營養液咧，你一受光咧，超過2日佢就生青苔，所以你一定要保護佢啦。生青苔啲根就會好容易瓜㗎啦，咁我哋一定要揾啲黑色嘅物體去擋住啲光啊。咁最簡單就用呢個我哋叫珍珠板，又或者係發泡膠啦。咁文具鋪有得賣嘅。買完之後，我哋就揾一個大嘅鑽頭去手動咁樣鑽啲窿出嚟，或者你可以用一個辣雞啦，上面再駁一條鐵線，整到佢圓咕碌咁樣，然後辣落去就會溶到啲亞加力，溶到啲發泡膠，咁就可以用啦。咁我哋完成啦。多謝大家收看。如果你喜歡我嘅視頻，請按讚同埋 subscribe 同埋分享俾你嘅朋友啦。咁我會下邊會加翻一啲用到嘅物件喺淘寶嘅圖片俾大家睇嘅，大家可以去嗰度睇有啲咩啱買嘅。